唔好玩啊！咁你玩啲咩多啊都係玩呢啲 GBA 啊。 ？NDS 啊？咁你會唔會玩下捉伊恩啊、紅綠燈嗰啲㗎？唔係咁多啊。點解嘅？冇乜玩啊。即係唔好玩，你覺得？點解唔好玩啊？點解啊？冇得解啊。即係唔中意純粹。咁NDS 咧，NDS 有冇玩啊？幾啊？點解好玩嘅？因為撳掣好玩係嘛？有得撳掣。咁又唔係嘅。點解？都係冇得解。都係冇得解。咁你玩咩多啊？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？玩 Mario 賽車。我唔識玩。有冇玩 Cooking Mama？ Cooking Mama。係啊。以前玩過，依家冇。好唔好玩啊 Cooking Mama？ 好難。好難玩輪排，所以唔好玩。次次都係得第二個，次次都係得好似第二名咁，冇一次都第一。哦，所以就唔好玩啦。咁有啲咩好玩啊？通常都係玩自己識嗰啲咯。你識玩邊啲啊？換咗啦，不過有時啦，咁我就嗰時我唔會玩。有時唔會玩嘅。有時玩第二啲。玩邊啲啊？